大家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檢驗到台灣嘅台北呢一邊啦。咁我哋而家就身處喺北平東路嘅一間Louis Motora 嘅，係啦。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咁一入門口啦，就會有間咖啡啦。如果有需要嘅話，都可以過嚟。好，謝謝。嚟啊，已經做好咗杯咖啡啦，入嚟睇睇。我自己嘅喜好嘅話咧，我就超中意呢個顏色嘅。你可以睇睇，你可以見咧，其實我好多嘅皮衣啊，跟住同埋手套啊或者鞋啊，都會係含有呢個熒光粉嘅粉紅色嘅。其實你話佢似唔似芭比粉？佢又唔係好似，但係佢呢個 shop 咧係會令一個少女心滿滿咯，都可以咁講。但係佢係偏型嗰種啊。好，而家帶大家去睇睇啲款式啦。我啱啱發現咗啲乜嘢咧？你睇下，其實佢哋嘅品牌咧，同我哋上個禮拜嘅 Bankia 一樣咧，都係有自家研發嘅產品咧一齊去銷售㗎。咁你可以睇睇，跟住而且你碌過去下面，見唔見一個好相熟嘅牌子啊？呢個牌子我哋啱過幾日先去完深圳揾完佢啫。我哋啱啱咧就睇到呢一度啦。咁佢呢一啲咧就係 Avesta 嘅分體乳衣嚟嘅。咁佢上下係分開賣嘅，同埋其實啱啱都見到佢嘅質地咧係真係相等於如果係譬如你去摩洛嘅嗰啲係真係極度推介嘅。但係相對於價錢嘅話，咁當然同普通嗰啲乳衣係完全唔一樣啦。因為你諗住你去到摩洛嘅話，你係啲不確定嘅穩定天氣嗰陣時咧，即係不確定性嘅天氣嘅咧，你可能你個乳衣一定會係偏厚啊、耐磨性啊，都一定係做得足夠。所以佢呢啲乳褸其實可能你加埋一套都係需要千幾蚊咁樣㗎。我哋嘅同款頭盔啊！咁我哋嚟到佢最後呢一區啦，比較收得人幣嘅係入邊嘅收藏區。你見到呢度其實有好多車手嘅簽名，尤其是我先生最中意嘅馬芬斯簽名，佢連頭盔都有簽埋㗎，可以欣賞下佢其他車手都有簽名㗎，好靚。